香港人營營役役大半生，都係希望可以安享晚年，但有啲人就選擇喺退休之後重返職場。我爸爸身體唔係幾好啦，跟住咪翻嚟，咁啊睇下呢隻船又好多嘢需要我幫手做維修，唔係淨係機器啦，船身啊、電器啊，全部都要做，自己做。原本打算退休之後過返啲清閒嘅生活，而家就要親力親為處理船公司嘅大小事務。其實呢啲錢真係為街坊服務，就講真啦，賺唔到咩錢。不過一個情意結，太公正樂80幾年嘅業務。今集就等我哋一齊認識呢一位守業者嘅故事。我接觸船咧就同我阿爺即係兩公孫開始將啲漁船就改裝做街渡。讀到中二嗰年、中三嗰年咧，就因為我哋呢度出去返學咧，喺中環中學，跟住就太辛苦，同埋讀書自己自認都唔係嗰個材料啦，係咪？跟住就 full time 喺呢個屋企就改船啦、修船啦。胡偉光由細到大都係喺南丫島嘅索罟灣長大，跟住就留咗喺屋企經營嘅船廠做嘢。不過係70年代，佢就決定要離開土生土長嘅地方，就覺得喺呢度做船發揮唔到我自己啲乜嘢，亦都我嗰個希望想學多啲嘢，所以出咗去出邊九龍啊，即係旺角、大角咀嗰邊咧，就係學多啲技藝啦。自此之後，佢嘅事業同埋生活重心就去咗市區，期間更加曾經長駐上海做嘢。轉眼20年，直到退休，佢先至有機會翻返去細個成長嘅地方。咁啊，57歲退休翻咗嚟嗰陣時咧，就有個朋友咧，就啱隻遊艇嗰個液壓系統方面有問題，就叫咗我幫佢去睇。跟住俾我就 OK，卒之搞掂咗。由於對船隻好熟悉，就算退咗休，佢都不時幫朋友維修遊艇。之後佢爸爸病咗，經營開由索罟灣去香港仔嘅街道就由佢接手。呢啲係祖業嚟嘅。咁啊，我啲 uncle 3個股東，最後生我啦，大嗰個都70幾歲。對於修船啊同埋管理方面咧，比較認識多少少啦，又唔敢話強項嘅。大家我就最後生，而我就可以識得呢樣嘢比較多啲，咁喺度接手做落去咯。呢一條航線營運咗接近80年，胡偉光係公司嘅第3代掌舵人，而家佢就同佢嘅叔叔胡國光一齊營運。根據扁叔胡國光話，其實呢隻船原本係佢爸爸用嚟出海捕魚，根本冇諗過會發展成為載人嘅交通工具。最初期嗰陣時係應該係啲漁船嚟嘅啊，一居民需要出入啦，咁樣去順便搭埋佢一齊出入啦，咁樣咁逐漸咪多咗啊，多咗人搭啊，需要用啊咁樣咯。最早期就即係一班出一班入啊咁樣嘅，咁後期咧人多咗咯，咁咪逐漸咁樣有班次密咗咯。由於離島嘅交通始終唔方便，扁叔希望街坊可以用低廉嘅價錢坐街渡，方便佢哋出入。最主要都係服務本區嘅居民啦，係啊，等我哋有開呢條線去出去南區啊。以前即係最早期嘅就係得返我哋嗰個即係對外國交通啊，都係香港仔去毛大灣，然後去索罟灣啊咁樣。最早期嘅2蚊到啦，一蚊2蚊，有幾毫子，小童都係幾毫子嘅啫，幾毫子啫，最早期嗰陣時間。咁後期一路加價票價咁一路加上去咯。隨住時代轉變，索罟灣嘅居民亦都越嚟越少，但係都無阻佢哋兩叔侄繼續經營嘅決心。
咁啊，最主要都係我哋喺度住喺度長大嘅嚇，咁居民始終都要需要嗰個交通服務嘅嚇，咁啊變咗我哋就堅持咗繼續係一路咁樣做落去咯。為咗可以令居民安心使用服務，胡偉光仲設立咗工作室，方便維修同埋檢查船隻。因為呢度離島咧，我要 set up 呢個 workshop 咧，因為離島咧，你啲架撐冇咧就唔係即刻得賣，所以咧我就分類咗佢。呢啲亦都係我哋修船嘅常用工具嚟嘅。就另外咧有啲螺絲啊、啲零件啊，咁就常用嘅修船嘅零件。年屆66歲嘅胡偉光對船廠嘅大小事務，連更換船尾燈都親力親為。冇新人入行，第一，第二就冇船廠同你做，尤其是呢啲木船 ，OK，咁啊焗住就自己做，係辛苦嘅。我每晚都好多次做到三更半夜嘅。咁細個就喺離島長大，佢熱愛海洋，間唔中仲會喺魚排養魚、餵魚同埋洗刷魚籠。嗱，咁啊最先就係餵魚啦，餵魚咧嗰啲姑仔咧就會去同啲姑仔買梨啦，買梨攞上棚，跟住咧就打碎佢，有個碎肉機，就餵完魚啦，跟住就唞一唞啦，係咪先？洗籠啦。過去佢曾經試過經營魚排，但係就因為天氣太凍，令啲魚死晒。而家退咗休，佢又重新養返魚。佢希望可以吸取之前嘅經驗，養到啲魚生生猛猛。都係以前剩落啲資產，抌啊冇人要，係咪抌啊刪咗佢？咁啊變咗都係自己中意釣魚玩船嘅，咁啊釣到啲魚咪喺度養啊。九叔，喂，辛苦啦，辛苦啦，喂，就仲有幾耐搞得掂啊？我諗做多咯，2日到啦。哦，2日到，因為大排啊。因為咧，我就仲要等約時間，約海事處嘅幫辦嚟到睇呢隻船嘅。係，因為大排啦，係跟緊啲啦，係。佢經營嘅街島需要進行2年1次嘅大排維修。呢一日佢就嚟到香港仔嘅船廠，了解船隻嘅維修進度。又要將隻船拖咗上嚟呢度船廠，咁咧就係洗乾淨個船底。洗乾船底之後咧，我會檢查船底嗰啲灰路嘅狀況。如果係發黑或者有水滴出嚟嘅，我哋又會撩咗佢。撩咗佢咧就要掙竹整乾佢之後咧就吹乾佢之後咧就要掙竹青同埋上桐油灰。就呢個係船底嘅基本步驟。船廠東主九叔林澤爺一直幫佢嘅船做大排維修。通常船我哋就拖咗上去岸先，咁咧就睇下佢做啲咩咧。通常就有啲普通嘅，咪淨係做下即係洗乾淨個船底啊，就油翻嗰啲防護漆咁咯。如果係木船咧，就比較工序多啲咯。即係又要同佢 check 下啲船底嗰啲罅隙啦，我哋叫即係要打棧啦，就唔好俾佢有啲水滲翻上去咁咯。無論係經營街島定係修理船隻，而家嘅生意都好難做。胡偉光同九叔都不約而同覺得揾接班人係最大嘅難題。就算你隻船幾壞都好啦，拖得上嚟咧，咁啊，我哋就做得到噶啦。因為而家咧就比較人手少啦。咁啊，如果係大工程啊嚇，如果損壞得多咧，咪要時間耐啲咯。最困難就係人啦，呢一行咧就係尤其是木船添，木工啊難揾，灰工啊更加難揾，所以咧佢木工、灰工兼一身嘅。所以依家就係個個都幾廿歲啦，咪最困難就係冇新人入行，同埋相對就係年紀大啦，做嘢咪時間拖長咗慢啲咯。做船師傅咧老化，死一個少一個。我都66歲啦，我關埋都唔知揾邊個做。雖然日子好難捱，但係佢哋兩個依然保持積極嘅態度，迎接每一項嘅挑戰。辛苦嘅，但係又開心嘅，因為都係自己家族生意嘛，同埋學到手藝啊嘛。
以前阿爺阿媽都講啦嘛，一技傍身就冇問題啦嘛，實餓唔死噶嘛。堅持咧，因為我有班舊伙計啦，20零歲跟到我做到今時今日成超過60歲，佢又做得嘅，咁我又做得嘅，亦都幫到啲船家嘅，咁咪即係繼續堅持落去做咯。年齡並唔係限制，最緊要嘅係心境年輕。而胡偉光對公司嘅未來同樣係充滿憧憬。政府一個新政策，2025年咧就政府會1+1俾2隻環保船我哋，係俾佢哋去營運。船 hardware 就係政府補貼啫，software 人嗰方面點搞咧？用呢間公司好好嘅平台，而政府好資助到我哋呢啲更新船隊嘅，如果係成功嘅，咪一路發展環保船，希望能夠帶到班後生仔入行。南丫島可以話係香港嘅後花園，而索罟灣呢一條漁村亦都有幾百年歷史。之前就有藝術組織到訪索罟灣，同居民接觸，希望可以令更多人認識當地淳樸嘅離島風情。係因為1年前咧就受到藝術推廣辦事處嘅邀請啦，嚟到索罟灣呢笪地方咧就舉行一個南丫雪嘅公共藝術計劃。呢個索罟灣咧仲有啲乜嘢元素咧想我加入去一幅畫入邊咧？嗱，呢幅畫咧原則上我哋都諗咗，有啲係以前舊嘅嘢嚟嘅。咁嗱，呢個魚棚啦，因為根本索罟灣係全香港係第一個養殖魚棚，係個發源地嚟嘅。我哋呢度最旺嘅就係天后誕啦。每年就4月18號咧，就係天后誕。咁啊喺個廟門口啊搭咗棚啊。透過呢一幅壁畫，大家可以更加了解索罟灣嘅歷史。第一幅咧就係而家畫咗索罟灣嘅戲棚啦、天后廟啦，關於呢度嘅地區嘅故事嘅一幅壁畫啦。除此之外，島上仲有2幅畫介紹當地嘅風土人情。第2幅咧就係關於南丫島嘅一個生態嘅一啲生物嘅壁畫啦。第3幅咧就係一個鋪頭入邊就係呢度嘅商鋪，咁啊幫助佢哋即係揾咗佢哋嘅古仔，跟住就畫咗佢哋嘅故事咯。生於斯，長於斯。呢個月我哋一齊尋找有故事嘅街坊，帶大家走遍大街小巷，細味每一區嘅舊日足跡。只係睇壁畫去認識索罟灣，梗係唔夠全神啦。喺呢一度土生土長嘅胡偉光就化身導賞員，同另一位漁民鄭明華結伴，帶大家遊走索罟灣。咁依家咧，我哋行去呢個第2街，突然間咧，我哋就會去接第3街。又以前呢啲都係填海填翻嚟嘅，跟住我哋一路去咧，就係行過去最早期嘅索罟灣街道，就係叫做第3街。隨住時代變遷，索罟灣好多建築物都已經面目全非，只係得翻呢一棵老榕樹依然冇變過。呢棵榕樹咧就好多年歷史噶啦，但係而家俾啲人收葺咗啦。就以前呢度都係叫好旺嘅，我記得有3間呢啲咁嘅排屋，瓦頂嘅。咁啊，好多啲村民咧，以前喺度啊，打下麻雀啊，娛樂下，打六虎啊，咁樣嘅。咁所以呢個以前僆仔咧，呢度乜都冇咧，就有一架雪糕車，就擺喺個榕樹頭，我哋就買雪糕嘅。唔講你哋可能以為索罟灣嘅第3街係最後發展嘅街道，但係其實第1街反而先係最後發展。我哋僆仔咧就呢條街就去天后廟嘅。就所有居民出入，係第一條街咯。以一個天后廟有廟宇嘅為之咧，係一個起點嘅。點解咧？因為好多廟宇咧都係望海嘅，咁啊跟住啲居民咧就會沿住嗰條線咧就起民居啦。
當你冇嘅時間咧，就會向海嗰邊伸移，伸移或者叫填海啦。咁啊嗰度咧，呢度最早期咧就係第三階啦，一路向海伸移嘅時間咧，就會產生到第二階同埋第一階啦。跟住就嚟到索罟灣嘅天后廟，相傳呢一間天后宮建於1826年。天后廟裏邊一啲即係物品咧，亦都可以追溯到佢係超過190年以外噶啦。咁但係呢間天后廟咧，直至到2004年咧，就曾經發生一次火警，就整間天后廟咧都燒毀晒噶啦。係好神奇一樣嘢咧，就係啱啱天后娘娘個神像咧就冇燒到喎，只係有少少嘅損毀嘅啫。謝明華話：索罟灣慶祝天后誕嘅日子好特別。咁啊，點解選擇農曆嘅4月18咧？因為有18嘅時間有月光啊，有月光嘅時間咧，漁民咧就好難用光去引啲魚翻嚟噶啦。所以咧，取其求其次咧，當地啲居民啊，同埋我哋漁民商討過之後，不如我哋選擇一個比較唔影響漁民生計嘅，亦都方便搶炮嘅人士、賀誕嘅人士搶花炮。了解完索罟灣嘅天后廟文化之後，胡偉光就聯同小學同學周振遠揾翻昔日校園嘅足跡。喂，振遠，呢度我哋小學啊，盧蘇城小學。咁啊，依家廢咗，好可惜嚇。我哋幾廿年而家翻嚟再睇睇啊，咁冇效係咪先？變咗樹林。唉，樹林啊，好可惜啦嚇！依家殺咗校，幾時殺校㗎？記唔記得啊？2000年啊。哦，2000年啊。係啊，係啊。哦，啲人就翻出去香港仔啊、中環讀書啦嚇。係啊，依家變咗荒廢咗啦。咁啊，呢度呢間學校唔知將來有冇咩計劃用啦嚇？依家暫時都冇，能夠利用到就最好啦。係咯，唔好嘥咗佢嘛。做啲教學啊，好多活動都可以做啦。啊，咁啊係。咁就做個藝術中心都好好喎。係啊，老人中心都可以噶，老人家。啱我哋喎。老人家翻嚟啊嘛，即係捉下棋啊、吹下水啊咁啊。認識索罟灣陸上嘅故事之後，胡偉光就大家去到水中央，了解埋漁民嘅故事。我想了解下咧，索罟灣呢個養魚文化同埋漁民歷史。哦，好啊，好。咁啊，同埋咧就再多啲了解咧，近來就捕魚就係禁捕期，想了解下話呢排你有冇出去搵啲姑仔去攞魚啊嚟餵魚啊？獅頭陳平友喺當地設立咗漁民文化村，向大家介紹漁民嘅生活模式，而第一站就帶大家認識漁民嘅搵食工具。出去嘅要檢查啲網啊、啲纜有冇披啊、各方面嘅嘢啊，同埋隻船嗰啲運作啊，一切正常咁咪可以出海啦。每一次出海捕魚之後，漁民都會先將漁獲售賣，之後就要再次檢查漁網嘅狀況。咁啊，睇下留意啲網有冇爛啦，有爛嘅就補翻佢啦，補得到就補，補唔到咧就換咗佢。有陣時咧，你新網落海，一晚可以爛晒冇晒都得。因為咧海咧，佢有流水咧，會影響晒你啲網咧，全部咧會有機會掹爛你嘅。了解編織漁網工作之後，陳平友就帶大家認識漁民術語。後邊呢扎嘢咧係嗰啲漁民嘅嗰啲係術語嚟嘅，因為咧嗰啲以前我哋疍家咧，即係呢啲術語咧，有陣時而家新一輩嗰啲唔識噶啦嚇。咁你介紹翻俾，即係呢漁民文化村咧，又介紹翻俾啲人識嘅。大撈便拋訂，大撈便拋訂嚇，即係通知佢，因為咧我隻船已經或者係要停喺呢個位置，咁我要咧喺大撈便就拋門掟落去嚇，咁咧就定住隻船，你或者船有啲人或者可以唞下咯。大撈便咧就點解咧？就係船頭左手邊嚇，就叫大撈便。船頭右手邊咧就細撈便。灣水咧即係咧就我哋要收頭啦啊，或者係冇嘢攞，或者係過年過節，或者係大時大節，車翻去咪香港仔好啊，邊度都好咯，就叫做灣水啦啊，或者冇嘢真係冇嘢攞嘅啊。文化村仲有一艘古漁船，
俾城市人嘗試體會下漁民喺漁船上嘅生活。做得漁民咧，其實咧都係好開心嘅。你話辛苦有冇咧？係一定係有。天氣唔好，佢就好辛苦啲嘅。因為咧水流、天氣係影響好大嘅嚇。如果咧冇風冇浪，起碼都舒服啲啊！同埋流水冇咁急啦，起碼做嘢都舒服好多啦。